我哋用咗個零鐘頭之後咧，就出翻嚟啦，但係都係仲有咁大雪嘅。佢話聽日今晚會冇雪，信唔信啊？天文台講。好，依家係麵包鋪。好，我哋唔好理先，睇下條街先。好。係咪㗎？好啦，我哋行嚟又上翻火車啦，上翻地鐵啦。係啦，我哋去市中心啊，去市中心行下睇下有啲乜嘢搞作下先。超級大超市啦，呢度。邊度啊？呢度咧有間超市。OK。我哋睇睇。成間大超市。呢個唔係商場嚟嘅咩？呢個係大站嚟㗎啦。點翻返去就望住 U 一翻返嚟就得㗎啦。OK。咁而家你咪上去啊？呢個就係紐倫堡嘅火車站啦，係嘛？哇！個感覺好似好大雨咁樣喎，好大雪喎。其實我哋最緊要係要去買對鞋喎。OK。哦，咁都要行過去啦。而家呢度行咯。真係要買嗰對鞋，我直情係你都仲有得換咯，我連換都冇得換啊！喂 ，shopping mall 喺邊度啊？我睇下，我就到。去嗰邊。OK。啲危險嘢，呢度轉左，你可以一路行一路揾下啲餐廳食嘅嘢先到冇？唔係，我哋不如換咗對鞋先。你真係換對鞋？係你仲有鞋啊？我連鞋都冇啊，大佬。我對襪已經有少少濕啦。爭啲以為有支米添，好啦，揾得翻。好啦，繼續行我哋嘅食 lunch 之路啊！而家2點幾啊，都要食 lunch 嗰度。揾到食乜嘢？最後選擇 burger 又得，食 pasta 又得。哇係！好啦，我哋今日嘅第一餐飯啦，嚟咗食 pizza。啊！呢度佢係我哋叫 pasta。係啊。出邊落緊雪啊！好啊，好啦，唉，終於 set 好個場啦嚇，整好咗可以食飯。咁啊，出邊落雪落到頭都暈埋。不過而家就我唔驚啦，我換咗鞋啦。而家得阿 Michael 睇下你點樣啦。冇所謂。Happy 怕佢啲點埋上先啊！OK 食啦，開食。好。好啦，食到一
盤啊，又係差Michael 話嘅意粉係好食嘅。有幾多？10個有幾多？可能我食咗幾嚿啱冇有蝦6、7嘅。個 pizza 咧係切得唔好嘅，但係咧反而都食到。OK， 好食過。咁我會俾都係6、7咯，因為第一餐唔會俾咁高分啦，俾太高分冇乜意思。pizza 好難炒嘅，都有㗎，唔好以為啊。喂，哇，好靚啊！啊，我睇電視講咗呢個啦喎，哥德式建築啊，鄧先生啊，呢啲咪就係哥德式建築咯。哇！啲風好大啊！哇！好多朱古力喎！我哋入咗嚟商場，你先避一避寒先啦。二來有樣嘢就係、Michael 話想睇下嗰個咩講高咩啊？高 H 啊？高咩啊？高 H 超市。OK。即係其實呢度就係佢哋嘅牌子啊。呢度係瑞士。咁點解會喺度 counter 嘅咧？即係任何地方，我哋都要行超市先了解咗呢個世界。德國酒，德國啲紅酒出唔出名啊？不如睇下啲鵝肝喺邊咩？鴨肝、鵝肝喺邊？好，都係好唔新鮮嘅咧。超市嗰啲。係啦。邊度？即係呢度值得買係嘛？幾隻？有啲鴨仁啊，呢度就係鴨食。喂，煮飯嘅啫呢啲，跟住咧，呢啲就係醬嚟嘅。係啊，呢係乾醬。我呢啲要買喎。呢啲我都要買翻去喎，呢啲腸都要買翻去喎。你俾我睇香港人，hello，唔影你。咩嚟嘅啲係？跟住咧，鴨嗰隻。呢啲啊，同頭先嗰啲有咩分別啊？佢有啲咧，佢係唔同鴨肝跟唔同嘅比例去調咗。係啊。頭先嗰罐嗰啲同呢啲又唔同係嘛？佢裝嗰啲方面你嘈嘅，但係呢啲你買。呢啲好食啲嘅。呢啲係計 gram 㗎嘛？個張就計 gram 係。冇錯。俾我煮一個。應該埋咯，唔係聽日埋咯。聽日埋。買咩肉啊？呢啲點食啊？即係當金華火腿咁食，即係平時好似 ham 嚟嘅。OK 啊，安排，而家買啊？呢啲瑞士喎，但係呢啲係。
但係瑞士芝士唔係特別想要。咁你想買咩？哦，呢只喺呢只都 OK，呢只係好開心喎！其實對我嚟講係好開心嘅事。如果個價錢係唔係太過過分嘅話，係好開心食嘅事。我想要買臭嗰隻類似呢啲啦，係嘛？呼椒我好中意食，我非常中意。係啦。你，好似唔好平咁樣喎。我覺得買早餐嘢算。係咯。大煮食喺度超級市場裏面食嘢啊，好似好香咁樣。係啦，呢度就係薯仔堆啦。咦，有芋仔喎。OK 喎。即係薯仔都可以咁多款。OK， very good。粉粉地感覺，粉粉地，係啊，神神地啊，咁啊算。Actually not bad，我覺得。好啦，我哋嘅早餐完成咗啦。最貴係支，反而係支松露油啊！聽到教堂聲啊！頭先咧，我哋撞正咗喺度一個做嘢8年嘅香港人，先我哋去超市啦，睇翻頭先段片啦。咁咧佢就講咗話，而家呢場雪咧係佢哋個8年都未試過咁大場雪嘅。佢話你哋好好彩啊，嚟到見到，咁都唔知佢好彩定唔好彩啦。不過就真係好勁啊！呢場雪，聽到有教堂聲，好正。好，行下先。